啊，我同咧我隔離嘅黑雪巴玩，我同我朋友，我哋開 Hello，始大家啦。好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黑雪花。今日我邀請咗你特別朋友嚟，就係流星。佢咧今日就要同我一齊嚟玩呢隻恐怖遊戲。我哋要睇下呢隻到底恐唔恐怖。我以前係有喺 YouTube 上面見過一個呢隻遊戲嘅一啲圖，但係咧冇深入了解到。我哋而家就嚟睇下啦。一開始係咪呢度開始嘅？入去咯。入去。一開始遊戲。我入緊啊！哦，哇呢度，用咗打字咯喎，冇得轉大三人稱喎，因為話注意你在哪放，注意你在哪裏放下來的。哇！位置好多球喎！喂，你喺邊啊？流星你喺邊？我跌咗落個窿度。啊！咁好多條豆嘅。哇！好。嗰乜嘢嚟㗎？黃色球。Hello，呢位。你一直行，跟住咧嗰度有啲窿咧跌就得。我以為佢係咧啲怪物會追逐我添，然後真係個黃色球。因為你喺邊啊？我而家揾唔到你。我跌咗已經跌咗個窿度啊！嗰個我都跌咗落去個窿入面。但呢度咁多人嘅地方都揾唔到你。哇！呢個相咧，好似咧係。呢隻遊戲應該係YouTube 上面嘅一啲我覺得好似係一個作者啦，跟住然後佢就咧自己作咗呢啲嘢出嚟，跟住有人咧就將佢變做遊戲。我見到你啊！哦 ，hello， 我聽到怪物聲喎。保持低調，否則他就會來了。好。OK。原來有得跑嘅，呢度冇得跑添。有得跑定係跑？嗰度有個門啊！有冇睇？得。會唔會出翻去咧？邊度出翻去？出嚟㗎？啲乜嘢嚟㗎？出翻去㗎，冇入去啊，出去。呢啲都係到底乜嘢嚟嘅先？因為我有咧兩個黑色嘅嘢，一隻有眼睛，一隻冇眼睛，好似類似手一樣。我唔知佢講咩咯，住咗。佢棘住咗喎。佢喺邊個度住？嗰啲球會殺人㗎。呢個係邊個啊？我喺度，我見到嗰個怪物啊！好嘈，嚇死我！嗰啲人唔好食，嗰啲人遮住晒咯。咁嗰啲人嗰個怪物出唔到嚟，快走㗎啦！我係咯，但係咧我俾嗰隻怪物殺咗，因為我好奇海底貓。因為啲長㗎。去揾。原來呢隻黃色球會殺死人咩？頭先我都冇見佢殺到喎。唔要，但啱啱佢追住人就應該會殺人。呢隻怪物呢個我睇唔到佢樣啊！佢做乜企咁高啊？睇唔到佢樣。唔好再逼我啦！嗰啲人，我又死亡。我今次去一下前嗰度睇下，大家。我見到我樣咯，見到真面目喎。哇！緊呢度有咁多球嘅，咁我哋唔好殺我。哇！呢度追逐。哇！我有翻去。呢幅畫我覺得係藝術品嚟嘅，大家。哇！啲咩事啊？呢個叫破解啲嘢喎，唔識破解喎，點算啊？我連撳一通。乜嘢嚟㗎？邊度破解？你先死亡咗先，跟住然後咧你唔好入去個窿食手，跟住你就去到一個大廳，跟住然後我就帶你去入。呢個有啲咩嘅？但係
就係有好多嘅掣，跟住有一幅咧畫，有一幅咧寫住問號嘅畫，跟住有紅色、黃色、綠色、深藍色、藍色呢啲掣，唔知佢哋做咩？睇下，係嗰啲球啊！藍色，我揾到咗藍色一隻，跟住然後呢係橙色紋一隻。揾到咗啊！要咩嚟喎？我哋未嗰個但冇錯。我撳手撳死佢過嚟揾你啊！點過去？哇！呢點過？哇！喺邊啊？裏面啊？我個哇！呢個咁暗嘅，見唔到任何嘢。流星喺邊㗎啦？我去翻啱啱咧，你話嗰隻恐怖嘢嗰度。真係呢隻。啊！見到啦，hello。hello，跟我嚟。即係過嚟呢度。我唔。你咁樣仔喺度上面，啱啱都係經過咗要。到底點解嘅？好似佢嗰啲球啊，深藍色球頭先見到咗一隻，跟住紅色球都見到咗一隻，即係黃色球之前都見到一隻。綠色藍色球有藍色球一隻。哇！佢係唔係要統計嗰啲球嘅數量？係啊。揾到咗黃色球。一個黃色，一個藍色，一個紅色，唔係一個黃色個藍色，一個紅色。好似有種踎低，哎呀！我再試下先。哇，好難色，大家都好難。我穿咗過一個藍色。又穿咗過去。唔得喎。呢個係呢個做咩？哇！大家如果你哋知道呢個咧係點搞嘅，你哋可以去。你而家知道嘅話，你哋都可以去留言嗰度同我講。真係唔知點玩㗎。叫我咁係有，呢個好似又有得過咁啦。喺雪花發現呢度咧有個十字架。有十字架呢度？係喎，上面我都見到啊。都耶穌。借住一個啊！呀！哇，穿咗咁黑嘅，睇唔到。大家好似知咗喺我哋奇怪。呢個就係放嚟嘅，大家可以直喺牆嗰度唔喐嘅。唔知道，可能俾人哋阻住。我覺得係可能佢嘅頭髮需要寫寫啦，因為佢嘅頭髮好亂。應該先啱。佢係咁踩嗰啲人，實在太踩死佢。哇！流星，我見到咗一幅咧，好夢河咁嘅畫。咩畫？世界係邊？以防大家唔知道夢河乜嘢，夢河就係嗰種你好似喺夢入面好真實嘅。總之應該就係咁嘅意思啊！我都唔知點解釋夢河。過嚟。流星，過嚟。OK。好。喺邊度？對我記憶不太好啊，揾唔到啦。點算啊？呢度喺呢度。到咗啦。
但係你人又唔知去咗邊啊？可能我兜得啊，知道啊，hello。見到我覺得佢呢個應該係有啲含義嘅。呢個係睇俾你睇下佢嘅真面目啊！我見到佢真面目。邊度？你睇呢個，呢個應該係佢正常嘅真面目，好核突。唔係，呢個係另一個怪物嚟嘅，因為我之前喺 YouTube 上面見到咗嘅。呢個應該係嗰個沸騰者係咪？雖然我頭先嗰個應該係嗰個，唔記得咗叫咩名，因為其實我都唔係幾深。佢走咗啦，隻嘢點算啊？好驚！俾人殺咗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Oh my gosh！我死啦！太恐怖啊！啱㗎。好恐怖啊！隻怪物。準備衝！我而家真係過啦。我見到隻怪物殺咗好多人。大家之後咧唔驚啲恐怖人先係真正恐怖，因為嗰隻怪物咧脫離咗控制。呢個咩嚟？哦，媽，我整緊 YouTube 緊佢。算啦，翻嚟都唔緊要。喺邊度出嚟㗎？係啊，我都冇睇清楚。咩啊？頭先嗰隻怪物突然間離奇出咗嚟，我都冇睇清佢喺邊。佢行得好快啫嘛。哇！呢個有面具，因為頭先幾次個樣，因為俾佢殺嘅時候都見到有一個好似樣。我俾佢殺咗啦，好恐怖啊！個樣。我好似到咗個神秘地方啦。你而家喺邊啊？我唔知喎，因為我係亂兜過嚟嘅。點解怪物開穿牆，佢殺咗好多人？我喺我穿牆，我叻㗎。OK，我而家揾你。其實一開始我以為我黑色。呢度啊，hello，呢度啊。都係過嚟，跟住過嚟。一陣，我停一停先啊！你停一停先，你等一陣。過嚟跟我過嚟。邊啊？係呢時候咧，應該係呢邊。跟住然後係咪呢度咧？係咪要經過呢度？哎呀，咁樣。你咁衝刺就得啦。然後我記得係咁樣。呢度有個嘢嘅，過嚟。跟住然後呢個。跟住然後係唔係？哎呀！大家我又唔記得咗個路線喺邊。點解幅畫？跟住我就見到個神奇嘅之前。我揾到個地方，你哋過咗嚟未啊？唔知你行下嗰啲。流星有出工啊！大家。見到你啦。你喺邊？哎呀！過嚟。呢度。未嗰度啊！唔係嗰度啊！呢度。我睇下入面有乜嘢，入面可能有啲咧嗰啲嘢。我睇呢度，應該有個窿喎，我記咗穿咗。哇！咁黑嘅呢度，好似有神秘地方喎，我過去啦。即係唔係㗎呢個？呢個應該唔係。地下都穿出去咯，冇辦法。我穿咗出去。呢個邊度啊？應該我之前你話好冇好。記得咗，因為我記憶同金魚一樣，只得10秒鐘。我好好奇咧，呢隻遊戲咧有唔有得咧玩完呢個結局？呢個遊戲。
我懷疑我可能冇結束。出嚟啦！啊，出嚟啦！殺咗我大家。我 set 係。大家今日幫我哋測試咗呢隻遊戲，我發覺咧呢隻遊戲大家好，我都測試咗呢隻遊戲，我哋咧。因我哋為咧話呢隻遊戲冇結局嘅，咁咧我哋一次呢隻結局就同大家玩埋。其實我本身就不太識玩呢啲咧，我揀嚟啊，自己破解啲嘢，有時候好容易就記住啲嘢。咁我哋就拍住喺度先。拜拜。拜拜。